跟住行咗無耐，我見到呢一樣嘢啦。究竟佢哋喺度排隊做咩咧？唔通辦港澳通行證去澳門？我真係唔知啊！疫情之下咧，好多機構都冇開門，甚至乎包括銀行啦、金鋪啦，各種都係嘅。因為點解佢唔開？佢已經冇人返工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五，我終於記得今日星期幾啦。咁啊，經過一個星期嘅煎熬咧，我終於喺琴晚自測抗原嗰個管咧，終於得返一條線啦嚇。咁可能從某種意義上嚟講，已經係轉咗陰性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朝我過嚟呢度試佢。俾錢驗核酸，自費驗核酸13個半銀紙。咁我所在位置咧，南村啊，而家企喺呢度就係萬松苑市場入口啦。終於又可以喺影片同大家重新見面啦。咁咧慢慢拍翻啲片俾大家睇啊嚇。接落嚟應該可以一直唔斷咁樣繼續拍攝落去，因為我已經冇事啦嘛，係咪先？啱先我驗核酸嘅時候咧，好搞笑。咁啊，我哋要揾翻嗰個叫做一個 app 啊，叫做以前驗核酸成日用嘅叫粵核酸儀，係啊。啱先揾咗幾耐都未揾到啊！太耐冇驗過，有冇一個月我都唔記得啦嚇。咁啊，講下今集影片我哋做啲乜嘢先。除咗啱啱我去驗完核酸之外咧，我亦都會因應觀眾嘅要求去拍攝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可能唔去咁多地方啦，先去其中一個，因為都隔咗好耐，係江南西啊。咁啊，我哋會過江南西嘅，我哋去到再講。係啊，我仲未食早餐啊，喺邊度有啲街頭早餐試佢啦嚇。嗱，呢個鐘數咧啱好8點半，咁啊呢度人少啲可以除下口罩啊。好老實講啊，喺條街度見到咧，講下我呢幾日嘅見聞先啦。其實我係有出街，不過當然要做好防護同埋戴好口罩，但係拍片就冇啦嗬。始終怕影響到其他人噶嘛。咁啊講下呢幾日嘅見聞先。有啲都冇辦法影低嘅，譬如話我會去到超市見到係最鬼得人驚，好又多，好多小朋友唔戴口罩，好多超市嗰啲工作人員咧，我冇辦法證實係與唔係啦，都係咁嘅，係啦，都係咁噶啦。不過據說咧，廣州嘅病毒冇咁惡喎，係咪咁咧？就不得而知啊。至少我自己身上發生嘅就係只發過2日燒，辛苦歸辛苦，唔出街亦都真係唔敢出街。不過咧，就如果真係要出街嘅話，其實已經去到第3日度，就應該已經係冇事啊，可以正常出到街嘅啦。咁同之前有所不同嘅係咧，其實喺法律上係可以出街。只不過做好防護，唔好影響到其他人。咁當然我亦都冇咁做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日日拍片俾大家睇啦，係咪先？講下自己幾辛苦啊，咳啊你啊，死咁做好過啦，係嘛？咁但係我都冇嘅，都係留到今日先啦。咁我哋去前邊江南山站。好，人多地方戴翻口罩穩陣啲嚇。我仲記得咧，中招之前我應該係嚟呢度拍攝咗一集影片嘅，即係我唔係話要揾翻究竟喺邊度中招，冇可能㗎啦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不過確實就係喺呢度拍㗎。當時我其實都唔覺得話要好避忌嘅，又唔會特登嘅。有時候會冇戴口罩，話唔定就係嗰陣中啦嚇。社交媒體上邊咧，好多人都講廣州啊，又已經變咗陽咩城啊，係啊，唔係陽啊，唔係陽咩城啊，係陽性嘅陽，太陽嘅陽，好搞笑啊！咁我亦都見過出個街見到咧，當時見到有啲老人家咧。一路要咁樣嗰啲咧，跟住另外嗰啲老人家又喺度
係喺度鬧佢，話你小心啲啊嘛，你咁樣，因為嗰啲咧一定有咳㗎嘛。係，咁啊，唉，大家快啲捱過呢一關啦嚇！我唔知算唔算係第一波就中嗰種人啦嚇。就算唔係第一波都係比較早㗎啦。而且事實上咧，喺見條街上邊咧，好多人都係中咗招。咁咧有好多觀眾就話：喂，點解你要走到去自己俾錢咁傻去驗核酸咧？你買嗰啲試劑咪都喺邊度買得到㗎？係嘛？喺一啲 App 上邊咧係可以買得到嘅，係官方做嘅嚇，係國企嚟，國資委嘅公司嚟嘅。咁我都 book 咗嘅。咁啊，大家估下幾時到咧？我琴日 book 咗book咗一份，都唔平㗎，好似圍到6蚊一件啊！1月15號先發貨，咁啊真係死得啦，都好翻幾輪嘅。嗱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江南西入口啦。咁啱先我經過地鐵站口咧，見到確實人真係唔係好多，好多公司咧都已經可以嘅話轉成居家辦公㗎啦。咁我身邊有好多朋友都係咁嘅。咁但係咧買餸就都係要買餸嘅噃，係啊，好多老人家一早趁住有熱頭啦，咁啊出嚟買定啲餸，因為咧今日星期5嚟㗎啦。雖說你就話，哎呀，都疫情之下都冇返星期6日㗎啦，因為啲小朋友又已經係全部嘅屋企上網課㗎啦嘛，咁但係都要食飯嘅嚇。咁我哋先完成咗第一個環節，就係觀眾要求拍攝嘅地方。觀眾要求拍攝嘅地方咧就好易記啊，江南西路13號。咁佢就話：不如可唔可以帶佢去睇睇有冇裝到電梯啊？咁我唔記得我有冇曾經去過呢個地方啊，因為事實上之前都嚟過拍攝嘅。我去到再講啦。至於食乜嘢，呢度大把嘢食啦，係嘛？都係嗰句，去到再講。講翻路面狀況啦，係嘛？其實我想講整路呢一 part 嘅。之前咧咪整路整到冚聲嘅，拆爛晒啲路嘅，圍晒水馬嘅，即係嗰種唔關疫情嗰種喎。咁而家都好似差唔多搞掂啦喎，係嘛？幾好啊！跟住行咗無耐，我見到呢一樣嘢啦。究竟佢哋喺度排隊做咩咧？唔通辦港澳通行證去澳門？我真係唔知啊嚇！真係唔知啊！辦身份證又唔使話咁及時啊！呢個人士係因為其實正常業務過嚟辦，早啲排隊好啲咧，實在不得而知。有冇知道觀眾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啊？我啱先買空過嚟啊，但係都揾唔到我要揾嘅答案咯。咁啊睇得出係本地人多嘅，即係講廣州話多，有啲老街坊多。但我真係唔知道佢哋做緊乜嘢。繼續行啦嚇，揾翻觀眾要揾嘅地方先。江南西13號應該唔難揾嘅，快嘅啫。綠茵角咧就係23號啦。咁13號應該前少少吧。我哋行前2格睇下先。呢條路咧藥房都唔少嘅。海王星辰其實而家最難買嘅咧係美林啊，小朋友嗰種退燒藥啊嚇。唔知呢度有冇啦，我估應該冇。如果有嘅話，應該係排滿隊。我屋企樓下一間咧好厚道嘅，係有得賣嘅。據說咧喺外省炒到幾千銀啊，不過呢啲都係據說嘅啫我冇辦法證實。好，咁我哋應該喺呢度行入去啊。根據地圖顯示，我估應該係右邊呢幾間屋話時話咧，我都好耐未幫觀眾揾過屋，好似有少少生疏添。呢邊咧就富力海珠城啦嚇。13號咧，會唔會喺呢度行入去咧？我哋入去睇下。呢度仲有賣早餐添嘅喎嚇。咁呢邊亦都如是嘅，呢個應該係炒粉炒麵嗰種嚟嘅。話時話咧，過得嚟呢邊都唔算話太少啊嚇。裏邊別有洞天嘅喎。呢度清鳳大街9號喎。呢度就唔係13號嚟嘅，不過咧觀眾有話過，可唔可以睇下有冇裝電梯咁？呢度咧就已經公示緊準備裝電梯啦。咁呢度一路轉翻出去咧，就已經係應該叫馬涌河，應該冇記錯啦嚇，就喺前邊嘅啫。我可以一路行過去沙園市場嘅，不過今日應該唔會過去啦。呢度都仲係清鳳大街19號。咁再嚟，既然嚟到呢度，又同大家講下呢個餐廳咧，我知道係好得嘅。
咁佢哋啲凍檸茶都好得嘅，係可以值得嚟一次嘅。但係當然呢個鐘數太早就不必啦。仲有隔離係有呢個新開嘅便利店㗎嘛嚇，羅森啊！好嗱，兜兜轉轉我揾過一輪啦，因為竟然咧原來呢個13號富力海珠城呢個地方嘅唔通已經變咗富力海珠城？有冇一種可能係呢位觀眾離開廣州時間有點而長，佢唔知道已經變成富力海珠城咧？唔排除呢個可能啦。我哋過去睇睇先。經過我查詢過之後咧，確實原來呢個江南西路13號咧已經係冇咗呢個地方啦。而家咧就變成呢個富力海珠城。咁啊，我諗康復之後第一次幫觀眾揾屋嘅地方咧，就幾乎可以宣告失敗啦嚇。因為咧，可能呢位觀眾離開廣州有一段時間啦，離開江南西有一段時間啦。呢度咧富力海珠城都坐落咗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。喺呢度附近咧留得低嘅咧，我諗真係只有對面嘅肯德基咯嚇。而且咧啱先咧，我睇個路牌啊，喺個富力海珠城咧，佢寫係江南西路1號嘅。咁但係中間個 number 咧，我全部揾唔到啊！前邊就係陸恩國啊，陸恩國已經23號，中間嗰啲去晒邊咧？咁可能真係嗰個全部拆晒路。咁既然係咁揾唔到，我哋都冇辦法啦，就接落嚟後邊嘅行程就係我去食早餐啦嚇。我睇下附近有咩好嘢食啊！哇！非常幸運地啊，我哋今日嚟呢個地方食燒鵝奶啊，係啊，江南西好出名呢間。咁無論係疫情之前啦、之中啦、之後啦，其實一路都想嚟嘅。可能人又太多，又或者因為疫情嘅原因咧，我冇咗堂食啊嘛。到今日咧，好彩啊，加之而家咧朝頭早咧人就唔係太多嘅。咁我咧就叫咗呢啲嘢。首先整咗個招牌燒鵝奶粉嗰啲嘅39蚊啊。仲有咧，仲有杯凍檸茶添，22蚊嘅。但係咧就冇套餐咯嚇，又或者我唔識點啦，等嘢食。首先講下呢啲我去港式茶餐廳必點嘅啦，凍檸茶，哇！凍冰冰飲凍檸茶正，都幾多檸檬嘅喎。雖然係收得貴但係好飲就得㗎。你收得平嘅咧唔好飲冇用嘅，試試味先。甜嘅，首先廢話。然之後咧係飲得出澀味嘅，澀味又唔係淨係嚟自檸檬嘅喎。如果俾我自己沖嘅咧就都澀嘅，不過就有啲味嚟自檸檬啦，有茶嗰種澀味怪唔得收咁貴啦。跟住主角就嚟咗咯。首先咧，對於食燒鵝奶粉，我並非一個專家，甚至乎唔係我自己中意食嘅一種食物嚟添㗎。好老實講。不過當然亦都有可能係我以前未食過好嘢啫。我啲東莞朋友咧都冇帶我去食過奶粉嘅，但係佢哋試過廣州嗰啲，佢喺佢哋眼中冇乜邊間好，咁都好正常嘅。你試下叫我東莞食白切雞，東莞好啲可能其他地方咧食白切雞都食唔翻廣州嗰種味嘅，係好正常嘅。試過湯底啦，燒鵝就梗係食得多啦嚇，作為廣州人，湯底係夠味嘅，有燒鵝嗰陣淡嘅五香粉味。接落嚟就梗係到件燒鵝啦，佢全部都係呢種狀態㗎嘛，肉咧就多過皮好多嘅，皮咧薄一片嘅啫嚇。我都已經唔記得咗咧，上一次我同我老婆去食好似呢種咧皮下脂肪唔多嘅燒鵝喺邊咧，已經太耐冇食好嘢啦，係啊。試試呢件，等落口先。好嘅。我記得幾時食過靚燒鵝啦？就係上2集影片嘅時候咧，我同個老婆同個女去順德食嘅。不過咧，可以同大家講啊，如果眼利嘅觀眾都知道，其實嗰條片咧係2個星期之前拍㗎嚇，只不過啱啱播嘅啫。燒鵝非常好
非常非常好，因為眾所周知咧，即係幾唔識食都知啊。佢浸住喺湯度咧，啲燒鵝咧係有可能會變到冇咁脆嘅皮，咁啱擺落會好啲嘅。但係肯定都係會同你啱啱一碟切上嚟嗰啲碟頭飯啊，成嗰啲係有區別嘅。呢度又冇嗰種情況啊。嗱，啱先我食呢件咧就肥啲嘅，好食好食，滑嘅，同埋啲鵝肉咧，夠爽口啊，好難嘅。講明呢啲鵝汁比較靚吧。試住粉先，感覺上呢啲粉咧，同我哋平時喺廣州啲小食店咧，區別就唔係好大嘅。哇！啱先我試個粉，又真係幾好喎。嗱，我自己咧對粉咧要求係好高嘅，大家都知嘅，又尋你講多次。而且咧，其實我係中意食河粉啊多過米粉嘅，尤其呢種粗呢種咧，或者我哋廣州人會叫做桂林米粉啦嚇。佢食落口之後咧，似係靚嗰種嘅，咁然之後咧，食起身後段咧會有少少甜味嘅。真係幾好喎！嗱，講下個燒鵝先啦。就算後邊呢部分咧都唔會太鹹啊，咁啊當然亦都有一種可能咧，就話你浸住喺湯度咧，嗰啲五香粉啊鹹嗰啲味咧入咗去湯度啊嘛，係嘛？其實我係咪唔應該講咁多嘢，應該食晒啲燒鵝先嘅嚇？唔好理佢啦，自己中意點食就點食啦。而且咧，我認為啊，配搭呢個凍檸茶係絕配嚟嘅。即使佢真係有少少鹹咧，你飲啖啊咁靚嘅凍檸茶，Hello，我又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燒鵝奶咧唔係一種我好中意嘅食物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做得係好食嘅，不過相比之下咧，我更喜歡嗰個凍檸茶。哇！真係，一來好耐冇飲過啦，凍嘢啦；二來咧真係做得好。咁至於價錢貴唔貴？價錢貴係我嘅問題嚟嘅啫嚇。22蚊係真係貴啲嘢啊！睇嚟我問題都幾大啊！咁好啦，隨住影片亦都差唔多結束啦啊！我頻道咧亦都差唔多要，唔係差唔多，係時候都要回復正常噶啦。咁啊，接落嚟大家可以睇到更多更優秀嘅影片啦。咁啊，好啦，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嗰個餐廳啱先咧，即係冇乜人，得2-3頭客。拜拜。疫情之下咧，好多機構都冇開門，甚至乎包括銀行啦、金鋪啦，各種都係嘅。因為點解佢唔開？佢已經冇人翻工啊！